大家好，我係周教練。呢盤係成人班學生嘅對局啦，佢係揸黑棋嘅，同我一樣都中意行啲奇奇怪怪開局嘅佢。去到呢度嗱，咁一個基本定式啦，但係已經有啲配套上嘅分別啦。記住，如果入段班之前呢，盡量都係斷開對面，同埋盡量包住對面。只要你斷咗對面，包到對面呢，對面好多機會會作死整死自己嘅。嗱，舉個例子咯，如果佢咁樣圍住白棋，白棋就不停要喺左邊啊，喺下邊咧諗辦法做活啊、打入啊剩嗰啲，咁每次打入、每次做活都係一個風險因素嚟嘅。只要打多幾次啦，做多幾次啦，隨時行錯棋出事㗎。佢哋實戰接翻咧，俾白棋連住啦，咁白棋少咗機會出事。點知白棋咧依步冚頭埋牆，撞埋嗰頭咧，廢棋嚟嘅，直接講。黑棋嘅白棋走出嚟呢度，黑棋有啲太用力啦，因為呢個形咧係冇機會圍得實白棋嘅。咁點算好咧？簡單啲，自己拆個二。嗱，先有結構喺右上方咧圍地，逼人哋打入咧就最容易贏噶啦。而家呢個圓形空三角啦，肯定唔好，單退一隻咯。咁將來咧幫到圍下邊嘅，至少肯定。依個定式咧，局部冇問題，但係如果以你哋而家唔熟死活嚟講咧，簡單啲，就嚟死嘅拆個二，因為你哋未睇得清咧，到底有冇兩隻眼啊，活唔活到嘅問題啊嘛，係咪啊？但係拆個二咧，都仲係俾少少壓力啲白棋嘅，咁呢啲會容易啲行咯，你哋。嗱，實戰行完定式咧，韞住咗。之後白棋逼住啦，好大嘅一步棋。咁黑棋而家咧真係要有啲死活嘅擔憂啦。嗱，去到呢度黑棋其實唔貼好少少，尖出嚟咧出頭快啲咯，係嘛？同埋你咧個斷點唔存在嘅，人哋冇得揀嚟嘅，會食咗佢噶啦。人哋如果接翻住咧，黑棋成功出到頭，咁易咗好多盤棋。嗱，去到呢度咧，不過白棋忽然間唔知點解放下屠刀，係咪啊？立地成佛咁樣。如果俾我咧，簡單啲就咁擋住，咁黑棋要韞喺入邊，慢慢做兩眼活，其實已經蝕底咗噶啦。因為我哋通常開局咧，每隻棋霸啲大場，係咪啊？咁你要縮埋自己度做兩眼活咧，其實會啲目數少嘅，通常都。嗱，不過兩個熱衷於啦，諗緊乜兩眼活啊，係咪啊？甚至自己夾硬做兩隻眼嗰啲，嗱，呢度係都擋住啊，有得擋都擋，係咪擴大眼位？咁白棋呢個咧，唔係話100% 錯，至少補得好乾淨嘅斷點。但係咧，咁黑棋亦都成功走出嚟咯。其實如果到白棋應該咧行第二度嘅，例如哪怕係夾翻啲黑棋，係咪弱棋咁樣都好啲。咁兩個咧糾纏咗一大輪啦，總之後邊幾神奇嘅地方就係咧，白棋唔知打下咧，仲變咗後手嘅，係咪黑棋先手出咗頭？呢個明顯白棋攻勢失敗㗎啦。不過好彩，因為白棋咧本身圍得住黑棋打一輪咯。其實你見白棋喺下邊已經成咗好多空㗎啦，算係。去到呢度，白棋行咗步咧，非常過分嘅棋。嗱，正解應該白棋都要走出頭嘅，唔好俾人圍住嘅。咁所以見到白棋咁過分咧，我哋合埋眼打斷佢先。嗱，圍住人哋啦，就算真係殺唔到，白棋都要賣下地嘅。舉個例子咯，當佢真係兩邊行嚟行去啦，諗住做活啦，黑棋而家搶咗角，好直接嘅。呢個衝斷唔驚啦，係咪應該？咁黑棋拎嗰個。白棋其實冇多到嘢㗎，你發現係嘛？呢個實戰啦，俾白棋直接咧挖斷咗黑棋，黑棋損失大嘅。但係就算係咁咧，黑棋都唔好無啦啦行入隻角，因為入角點角咧，除非你好熟啊，知道晒會先手活咯。如果唔係咧，倒不如簡單擋翻住右上方一步非常大，係咪眼見大嘅棋嚟？呢步應該右上圍到咧，肯定大過左上角嘅。
嗱，呢個咧有一個好奇怪嘅型啦，至少要做虎口。佢打你冇用嘅，因為佢打完咧都要接翻噶嘛，接完你尖住活型嚟嘅，放心。嗱，實戰呢度啦，最終都兩眼活嘅，好彩叫做嗱。咁我唔討論啲實際死活問題咯，最緊要就知道呢啲兩眼活咧，後手兩眼活咧，其實就算活到都唔太着數。出邊好多大場啊，而家仲白棋步啦，就明顯係有奇怪嘅嗱，可以逼到盡嘅，因為兩邊白棋都比較厚實啲啊。而家係咪唔驚打又唔驚勝，逼到盡都冇問題嘅。而家甚至咁黑棋搶到呢個之後啦，嗱盤棋仲有排捉嘅，其實目數爭得唔多嘅，暫時不過依步又係一步咧，我哋叫做即係災難級嘅壞棋啦，直接扳落嚟咧斷咗，係咪啊？咁等於係送咗咧，差唔多兩隻眼俾人哋咁滯嘅呢度。咁黑棋只能夠咧係定個型咯，容許白棋做活咯。去到後邊咧就嗱，呢個型我以為咧輸到飛㗎啦，點知白棋咧開始咧就好似求其行一大輪，俾黑棋反而成功咧又圍翻去中間。但係黑棋咧禮尚往來，再最後邊咧盲咗非常嚴重嘅棋，黑棋咧冚頭埋牆緊咗氣。嗱，呢度本來接住肯定冇嘢㗎啦，佢無啦啦衝上前緊氣，於是俾人哋一衝行咗接不歸，係嘛？咁又輸翻盤棋轉頭咯。所以捉棋最緊要幾樣嘢，第一盡量圍住人，第二盡量唔好俾人圍住，第三唔好喺啲大家都活到棋嘅地方咧打嚟打去，冇嘢好打嘅，係咪啊？大家弱棋先打㗎嘛，大家都活棋就冇嘢打㗎啦，要停手㗎啦。